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嘅 Vicky。今日咧嚟到呢個海翠花園咧，為大家睇下呢個521尺嘅單位。大家慢慢欣賞下先。好，嗱呢度咧就係大門口啦，一入去大門口咧有個都幾大嘅廳嘅，咁啊大家睇睇。好，咁我哋睇下出邊廳望嗰個環境先。有個幾大幾開揚嘅海景嘅，一路望落去咧都好舒服啊景觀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喺個車度望翻入嚟啊，咁呢度咧就係成個大廳個樣啦。好，咁喺度向前行啦，帶大家睇下嗰個廚房先。廚房咧，如果煮飯咧2個人啦、3個人啦，咁都可以夠企喺度嘅。咁我哋經過一條細走廊啦，睇下第一間房先。第一間房都唔係好細咯，都可以擺到好多嘢。嗱，除咗呢度可以放床之外咧，我企呢個位咧，另一間轉面望出去咧，就呢度都仲可以擺個大嘅衣櫃喺度嘅，咁都幾方便。幾實用嘅。好，咁然之後我哋睇下咧第二間房啦。不過睇第二間房之前咧，睇下洗手間先。個洗手間咧就係淋浴間嚟嘅。咁有一個抽氣設備啊，抽氣扇嚟嘅。咁同埋佢頂咧都可以做一個儲物櫃咁嘅。好啦，咁大家最想睇下呢個主人房啦。個主人房咧，相當之見使嘅，好大嘅。咁佢個景觀呢，呢邊呢就都係望兆康嗰邊就有球場景嘅，咁都幾靜下嘅，因為佢呢度夠高嘛。咁另外一邊呢，就望翻頭先嗰個同廳一樣嗰個景啦，都係呢個海景嚟嘅。咁好開揚嘅。好，咁今日呢，喺度咧就同大家介紹住咁多先，咁希望大家鍾意呢個單位啦。